扮隻高空，迎戰前面急風，人也可似飛鷹翱翔即將天空海闊。若你肯，其實都可操縱情況，無論吉凶，仍力拼每分鐘。前路縱使崎嶇，仍懷自信，不惜一切未跌低。難道甘心沉谷底？不必怕，已捉緊你，不管怎樣亦等你。雨過天晴以後，笑臉等於報酬，要以我手腳拯救出成就。過渡期無需喘氣，竭盡力從不捨棄。要與每刻競技，憑瞬間扭轉生與死，要有這份勇氣。咩事啊？你成日都話我冇黑，但我覺得你多咗啲喎。你似乎對我多咗啲偏見啊。除咗首先我其他部分冇嘢。Gary 佢話咧，記得分晒以前啲嘢。我初初以為你哋有 personal 關係，原來工作上都咁 close。但係你同 Dominic 係已經分咗手咁嘅關係，一齊做嘢會唔會好尷尬？梗係唔好啦。你今日 off 㗎嘛係咪啊？我想同你行山啊！你咩事啊？咁樣掉到我嘅山入邊。我想話俾你聽咧，行山如果迷路嘅人咧，十居其九咧都向山腳走噶。好嘢喎！咁都俾你諗到佢哋行去山谷。唔該晒。唔該乜嘢？上次你帶我去行山啊嘛。你變咗，又黑咗。有啲嘢應該去解決，但係因為昏迷咗3年，一直都未解決到，到而家醒翻又唔知應該點做。關於 Matt 嘅。你出咗院成個禮拜噶咯喎，嗱我打俾你咧，約你話唔得閒，話想去你屋企咧，你話唔舒服。其實咧，我記翻起嘢之後咧，我覺得好亂啊，我想靜下。走嚟走去啦！俾心機啊，一定會贏㗎，仲話練得好好喎。一日媽咪仲未嚟㗎？嚟緊㗎啦！我同黃小麗講咗，我媽咪會嚟㗎。佢話想同我媽咪一齊玩，究竟媽咪嚟未啊？嚇！都話媽咪嚟緊咯。你老師叫你。Rania， 你係咪嚟緊㗎？哎呀 ，sorry 啊，我做緊嘢啊，你遲啲 call 我啊。等等，你應承咗 Jackie 嚟睇佢打波㗎喎，你唔記得啊？我啱啱有個好緊要嘅 interview 要做啊，你幫我同阿 Jackie 仔 say sorry 啊。我唔講啦，拜拜。爹哋啊，我係第一組比賽啊！媽咪啊，你打電話俾媽咪，問佢到未啊 ？Jackie 啊，媽咪話有緊要事唔嚟得，佢話對唔住啊。唔緊要啦，爹哋喺度啊嘛，爹哋支持你。你翻過去啊！我哋開始比賽。Hello， Rania，係啊。佢出咗去喎。哦。你入嚟等啊。好啊，唔該。好啊。喂，我沖咗啲薄荷茶啊。唔該。你係咪飲咖啡㗎？我煲咖啡俾你。冇所謂啊，我想試下薄荷茶喎。好啊。我唔係攞嚟墊台啊！我頭先啱啱睇完咋。喂，你康復得好快啊！咁翻緊 A&E 仲要過嚟我哋 GFS 做飛行醫生，你唔怕太忙嘅咩？可能之前空虛得太耐，而家補償下啩。嗯，味道咧好似前幾年阿婆翻英國買翻嚟，佢話嗰啲係真品嚟嘅喎，係咪咧？係咪啊？我喺 supermarket 買嚟試下啫喎。
其實我係想講咧，如果呢啲茶有啲鬆餅送下就好。我下次買定整晒 high tea 俾你試下咯。好啊好啊。點啊？近排心情如何？如果想揾人傾偈嘅，可以揾我㗎。如果你想講嘅話，有件事我都需要有人俾啲意見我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你應該係一個好冷靜而且信得過嘅人。係啊。我係記得翻晒所有嘢，但係原來有啲嘢，我昏迷之前約咗阿 Matt 出嚟，係想同佢講分手。你一定會問我點解？我哋唔係行得好地地嘅咩？我諗係嗰段時間，我覺得阿 Matt 越嚟越唔得閒理我，佢太多嘢要做，太多人要關心。但我係一個要求 perfect 嘅人，佢就好似將所有嘢做晒，所有人關心晒，先至會輪到我。你覺得佢忽略咗你？應該咁講，阿 Matt 係一個為咗可以幫人，連自己都可以擺埋一邊嘅。問題係佢將我當咗佢一部分，所以連我都擺埋一邊。你曾經諗過同佢分手，咁依家咧？依家點諗？我昏迷咗3年，喺呢3年裏邊，我淨係知道佢全心全意咁做一樣嘢，就等我醒翻。但我醒翻之後唔記得咗佢，佢都冇放棄過我。其實我真係好感動。我知道就算我呢一世都記唔翻以前嘅嘢，我以後都會同佢喺埋一齊。但係偏偏喺呢個時候，你就記翻起原來3年前你係想同佢分手。我真係唔想喺呢個時候同佢講分手，但我真係好驚3年前嘅嘢遲啲又會發生。如果你問我意見嘅話，我係咁講，冇人會預知到將來，或者咁講啦，呢一個 moment 你 feel 到乜嘢，你感受到乜嘢，呢個係最可靠嘅。以前嘅你同埋佢，同埋今日嘅你同埋佢有咩分別，你自己應該最清楚。其實你有冇諗過，如果你再同阿 Matt 喺翻埋一齊嘅時候，佢仲會唔會因為其他人同埋事而再忽略你呢？我都覺得唔會。你係話，如果我對佢嘅要求改變嘅話，3年前嘅問題就唔係問題？或者簡單啲咁講咯，就假設啊，你哋3年前分咗手，依家再見翻面，大家都好有感覺，但係之前分手嘅問題仲仍然存在。咁如果再喺翻埋一齊嘅時候，可能會唔會係出於衝動咧？係咪我敏感咧？你好似唔係講緊我同阿 Matt，係講緊你自己喎。咦，阿 Ben，你喺度嘅？佢翻嚟啦。我嚟咗一陣啫。有冇時間旅行啊 ？OK， 好啊。我一陣間翻嚟啊，佢。拜拜。你真係唔飲啊？我飲咗薄荷茶。阿 Carrie 嗰啲啊，佢成日都話叫我飲嘅，但係我始終都係中意飲咖啡。咁多年你都冇乜點變。Sorry 啊，今日個訪問原本真係聽日做嘅，但係臨時個 friend 話留喺香港留一日，所以我一定要今朝。其實你可以早啲俾電話我通知我一聲。不過算啦，呢份人係咁噶啦，有嘢做咩都唔記得。阿 Ben 啊，我有嘢想同你講，但係希望你唔會有黑嘅。其實上次翻嚟我見翻你，我真係好開心，就好似喺度飲翻杯久違咗嘅 espresso 咁。我喺度諗，我哋可唔可以喺翻埋一齊？仲要咁啱咁巧，我翻嚟做嘢，我好希望我哋可以 work out 到嘅。但係
我諗我哋做翻好朋友。做朋友會對對方嘅要求簡單啲，咁比較好。我都知你會明。我點會唔明白啫？之前嘅你同之後嘅你，其實事業上跨住一大步之外，其他冇咩點變。但係你性格啦，仍然都係咁樣。其實我哋之前已經決定咗係做朋友過做 couple 嘅話，我哋冇需要翻轉頭。你始終都係最了解我。點啊 ，Jackie 仔佢？嬲咯！唔好啦，我唔想㗎。我諗我聽日打電話俾佢咯。睇下你打電話俾佢先啦，佢未必想見你嘅。唔好啦，唔好咁對我啦。Jackie 瞓咗咯喎，嚇！你詐瞓。同爹哋傾下偈。爹哋知道 Jackie 今日因為媽咪冇嚟，所以唔開心。但係你要明白喎，其實媽咪有原因，有緊要事先至唔嚟得噶嘛。仲有啊，媽咪託我講聲對唔住啊。點解人哋爹哋媽咪又可以專登請假嚟？點解我媽咪唔可以請假喎？或者咁講啊，人哋爹哋媽咪嘅工作性質同媽咪嘅工作性質係唔同啊嘛。其實媽咪都好想嚟噶。嗱，不如咁啊。你見到媽咪同媽咪講啊？咁講咗係咪以後都唔會失約㗎？我諗媽咪盡量都唔會失約。笑啦。使唔使切？唔使。切一陣間。好嘛？OK，嚟。Good night。Good night。咩事啊？細路根本上就冇事，係想個父母嚟睇下佢自己。又係嗰啲兩公婆離咗婚，抌咗個仔俾阿嫲，得閒先去睇下佢嗰啲咯。Air Command Quebec 55, cage stand down. Repeat, cage stand down. RTB over.仲以為呢個僆仔即係玩飛的，原來咧到頭來都係想爹哋媽咪關心啫。所以話咧，有好多嘢唔可以睇表面。有啲人表面好堅強，但係內心好脆弱，好似 Nicky 咁。Nicky， 其實你哋啲嘢真係唔關我事啊，但係我唔想你 hurt 到 Nicky。Ben Sir，你會唔會有啲咩誤會啊？你唔使向我交代喎，你同佢講得啦。Ben Sir，
Nicky 其實中意嗰個唔係我啊，係你啊！我講真㗎 ，Ben Sir。你係咪 Robbie 啊？我係買你唱片嘅 Carrie 啊，2000蚊我帶咗嚟㗎啦。係啊 ，sorry 啊，我唔可以賣俾你喎。點解啊？我逼中咗嘅喎。咁人出嘅價錢比你高啊嘛。嗱，或者咁啊，下次你睇啱啲乜嘢，再逼過咯。你點可以反口㗎？應該唔可以啫。咁你係咪唔滿意啊？咁呢日上網俾翻個 back comment 我咯。總之有人出得高嘅價咧，我就一定賣俾佢。你有冇口齒㗎？你明明應承咗我嘅喎。你冇阻住晒，我等緊個客嚟呢度交易嘅。好啊，你約咗佢喺度啊嘛，我等佢嚟同佢講清楚。喂，咁你係咪玩嘢先 ？Robbie， 先得帶咗嚟啦，啊，3000蚊。喂，咪住，就係你同佢買碟啊？係啊。唔該。我明明用2000蚊啊，就逼到翻嚟噶啦嘛，做咩你係都要俾3000蚊益佢啊？反我口啫！哎呀，爭嗰1000蚊，好難揾嘅碟，同埋你唔覺得我哋賺咗咩？嗱，起碼測試到我哋係心靈相通。咁益咗啲咁冇品嘅人抵嘛？其實啊，你都唔使咁急揾翻套碟啦，我都記得翻晒啲嘢咯，你唔使搏晒命氹我開心。唉，我其實有原因嘅。咩原因啊？你真係想知？講啊！頭翻一次嘅啫喎。講啊！你留心咯喎。講啊！喺你昏迷嘅時候咧，我應承咗你2件事。第一件事咧，我要整翻呢個老爺車；第二件事咧，我要儲齊啲唱片。但喺未齊嘅時候，你已經醒咗啦。我驚上天知我冇口齒，儲唔齊，將你打回原形。所以我一定要咁做咯。係咪好感動？係鬼啊！我醒翻咁耐，你而家先儲得齊。喂，你望住我，你唔好逃避啊！你而家先儲得齊啊！冇口齒。我見到你開心咗好多，係咪有啲嘢放低咗？應該係話諗通咗咯。以前有啲嘢覺得好緊要，但係而家睇翻，原來冇乜嘢啫。好深喎，我唔係好明，可唔可以講得簡單啲啊？簡單啲嚟講咧，我而家好開心啊！我都係。你要半包糖㗎嗬？係。做咩啊？食嘢兩頭望嘅？我點解仲未見 Calvin？無端端點解講開佢啊？你唔係約佢食早餐嘅咩？梗唔係啦，點約佢啊？你知我講咩嘅？唔係啊嘛你，我同佢邊有嘢㗎？唉，呢啲咁嘅少爺仔啊，平時又唔做嘢，做嘢打爛嘢，做起嘢上嚟咧就慢幾拍，反而又遲鈍喎。總之咧，冇型又冇款啊！真係咁多缺點？講嘅咩？佢點會啱我啊？傻嘅！喂，佢係咪喺你面前講過啲咩先？冇，唔係喺我面前講過啲乜嘢。不過我覺得你同佢好好傾啫，想了解一下。切，我鬼同佢有偈傾。唉，我夠鐘翻 control room 啦，慢慢食啊嚇。喂 ，hello。喂，啱啦，喂。做咩？一齊食早餐。我食完早餐啦喎，咁鬼多口，信唔信我話俾 Carrie 聽，扭甩你隻耳仔啊！我好驚，走啦！真係俾佢激死。啊，今晚仲有咩好介紹啊？煲仔飯啦，煲仔，喂，煲仔飯。窩蛋牛肉飯，北菇雞飯，一係排骨飯。得啦，窩蛋牛飯。好啊。仲要成箱嘅。梗係同 Doctor Kong 撐台腳咧。唔係嘅，叫俾第二個食都得嘅啫。得唔得啊？傾兩句。啊好。
Nicky 唔中意 Kelvin。你係咪咁認為啊？你咁樣講又好似係啊！哇，真係嘅喎！嗱，你諗下，咁你啊最有型嘅機師啦，人品又好啦，有經濟支柱啦，住喺隔離啦，朝見口就晚見面，日久生。你認真啲好唔好啊？我分析緊件事啊嘛，係咪先？你有冇 feel 㗎？哎呀，咁樣啊！你識處理㗎？你知啦，呢啲處理得唔好 hurt 到人㗎。我哋每個月咧都會 check 下 Rose Store 入邊啲藥用品夠唔夠啊？如果唔夠咧，要通知 control room 叫佢哋 review 翻嘅。同埋咧，我哋上機之前咧會俾啲耳塞個 patient 同埋啲屋企人戴，咁我哋通常都戴得唔好會跌翻落嚟，咁所以拎多幾個袋塞。手語啊，識唔識？嗱，記住要直咧手，好清楚嘅，然之後盡量唔好背向傷者，盡量去翻 balance 翻嗰個位。嗱，好啦，刀啦，然之後 hold 住 hook。點解啊？講過啦，唔可以周圍擺啊嘛，撞到自己。嗱，咁啊叫佢成個過程完成啦，然之後我哋用無線電通知直升機，如果萬一壞咗嘅話，我哋可以用手掣啦。好啦，開始咯，阿 Sam 先啦。Yes sir。Perfect. Next. Yes, sir. 頭先個嗰邊傳咗得幾好，俾心機啊！係，叫 Sir。喂 ，Rocky，頭先見唔見啊？哇，個 feel 真係唔同㗎！你諗下，你一路 wind 住 out 喎。downwash 捲起啲水花打落塊面度，痛㗎！最弊咧就係件 dry suit 咧係焗身啲咯。曬命啊你！唔同你講，換衫先。好啊。拜拜。喂，唔使咁羨慕喎，俾啲心機啦，就快輪到你㗎啦。哇，好熱啊！窩打牛化排骨飯。窩打牛化出嚟俾人攞晒啦。唔係喎，我嘢要做㗎嘛頭先。喂，冇咪算咯。唔得啊！我要碼住你秘書嘛。如果唔係點？咦？雞飯。哎呀，雞飯。咁貴。呢個得唔得？唔係，冇嘢。喂，啱啊喂。阿黐。點解你咁老土㗎？哎呀，雙峰喎。哦。冇禮貌嘅你。窩蛋牛飯。咦？呢度有個窩蛋牛肉煲仔飯噃。我㗎。喂，啱啦。唔該晒。喂，我冇話俾你㗎噃。哇！你唔係咁樣對我啊！我哋師傅啊，聽日仲要 training 㗎喎。又係你話唔食飽啲，冇力做嘢嘅。我會記你一功，你小心啲，我話俾你聽。咦？嗰個窩蛋牛飯嘅？阿 Sam 留俾我㗎嘛，又真係好似幾得咁喎。Thank you。哇！好嘢啊！似乎你人緣麻麻地啫。受歡迎啊！阿哥 hold 住佢啊！唔該，未食過㗎。傷者大約30歲，同阿哥行山嘅時候跌傷。由於地勢險要，消防處唔可以派人到達現場，所以需要我哋去增援。傷者有半昏迷現象，扭親腳，要盡快送去醫院。你 call Air Command 叫東區醫院準備啊！我幫你啊！唔該。Not required. 1050 Bingo 450.
Next, complete. Target, VU call。但係附近都冇得 land 嘅喎。咁我哋喺傷者附近做 winching 咧。咁我 winch 你同阿 Doctor 安落去啊。即係咁啦 ，off 咗之後 ，Doctor 負責救人，急救完之後同冇受傷嘅人上嚟，然之後咧我遞住我同傷者上嚟，好唔好 ？Ready？ 你有咩唔舒服啊？醫生，我右腳腳踭拗柴好痛啊！你放鬆少少嚇，我幫你睇睇。你放鬆啲啦，冇事嘅。陣間會調你上直升機，會好嘈好大風，不過係正常嘅。唔得㗎，我唔上得去㗎。唔使驚，佢有畏高㗎。呢個係最快嘅途徑嚟嘅，唔使驚嘅，其實匿埋眼轉眼間就到㗎啦。唔得㗎，唔得㗎，我唔上得去㗎。唔使驚啊，細佬，我陪你啊。Rescue 4A, Ranger 1, ready in 2 minutes. 你冇嘢嘛？好啊，唔該你先。Carrie 啊，醫院嗰邊嘅 doctor 話咧個 casualty 小腿有骨折，但係咧其他問題就冇嘅。我哋擔心 casualty 嘅歌係真。喂，原來咧佢嘅歌同佢一樣有畏高㗎。頭先落機嗰陣仲要我同阿 Matt 扶佢。畏高頂硬上，呢啲大佬去邊度揾啊？我咪係咯，我對我細妹非常之好啊！你知唔知有一次啊，佢發高燒，落緊大雨啊，我真係冒住生命，如果俾雷劈咁，我都孭住佢。得啦，我知啦。喂，你好煩，攞埋啊嘛，贈品啊嘛，得啦，你估我速遞咩 ？OK 啊，得啦，好啦，拜。喂，可唔可以去尖沙咀先啊？幫我細妹攞啲嘢啊！可愛有你呢個歌都幾好喎。我送咗俾你好冇啊？喂，你細佬咧？我記得你有個細佬㗎。佢真係過咗英國讀書之後，你冇揾過佢？冇喎，好肚餓啊！食咩啫？一講起食，我諗起個柯打牛肉飯啊！你好小氣啊！你食咗梗係啦，我未食啊嘛。今次拍攝咁順利咧，真係好多謝阿 Paul Sir 同埋整個 GFS 嘅工作人員。唔係，我今次合作，我哋 GFS 所有嘅人都好開心嘅。你哋使唔使咁客氣啊？好似係你次數買數啊！好啦，我唔阻住你 Paul Sir， 下次我翻嚟再探你。Thank you，拜拜。阿 Ben 啊，菲律賓嗰度有風災啊，我聽日飛過去做採訪。咁急？係啊，你同阿 Jackie 姐講聲啊，我會同佢玩㗎啦，翻到嚟。好啊。以為呢？你去菲律賓咩？係啊。而家嗰邊環境咧比較差，千祈咧就唔好亂食嘢。仲有啊，你家下打咗防疫針未啫？我打咗㗎 ，thank you， 多謝關心我。嗱 Jackie 仔嗰邊咧，你唔使擔心㗎，我會幫你手照顧佢㗎啦。唔該晒喎。唔使。仲企喺度，快送人出去啦！我而家咧趕住翻 control 啊嘛 ，take care 啦。OK，拜拜，拜拜。拜。真唔明你嚟嘅啫嚇，一時咧就水溝油，一時好似兩姊妹咁。你應該知道點解嘅喎？唉，總言之，你自己執生啦。女仔咧唔黑得㗎。Nicky，好冇？係啱啱做緊嘢，點啊？覺得有事啊 ？Nicky 啊？做咩啊？喂？麻煩你幫我 call 工程部啊 ！EC155要轉個 standard pax roll， 一陣個 task 咧要接個太平紳士嘅石壁。OK。唔該你。A-Pond Operation。聽到。麻煩你將 Romeo Victor 轉翻做 standard pax roll。機房收到。唔該晒，搞掂。Thank you。唔使。唉，你咪話聽晚要飲嘅，嗰套灰色西裝拎咗去乾洗，應該攞得㗎啦。係咩？睇你都唔記得㗎啦，陣間幫你攞啦。唔該。唔使。唔該晒，老闆娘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
翻去先講。得啦 ，Jackie，爹哋個頭乾晒啦。如果唔抹啊，會頭痛嘅。係啦係啦。Nicky， 閂門啦。你點啊 Nicky？ 冇沖完個熱水又冇事咯。哦。哇！你個頭好濕噃。係點解唔抹乾佢啫？如果啊唔抹啊，會病㗎。係，唔該晒。正話應該用風筒吹乾個頭啊嘛。得啦得啦，我就知道蓮姐今晚去飲啊，冇蓮姐喺度，你兩個揦手唔成世咯。嗰啲湯同啲餸喺晒個雪櫃一叮就食得啦。係啊，話咁易咩？你知唔知啊？啲餸啊要叮幾耐啊？啲湯啊翻煲嘅時候細火定係大火啊？叮熱佢咪食咯。睇怕啲餸咧唔夠味，你連豉油都唔知放喺邊啊！我提你，飯都唔記得食添啦。喂，你飲熱嘢好喎，點解仲飲凍嘢？喂，嗱都話你啦。你用長氣個蓮姐啊，邊有事啊？成塊面都紅卜卜咁啊！你係咪發燒啊？嚇？好似係喎。俾我睇下。哇！你發燒喎，同你睇醫生啦。使咩啫？食粒感冒藥咪得咯。你成日過嚟，我驚你傳染 Jackie 啊！咪去睇醫生啦。我要登記先。你喺度等下，我幫你登記身份證。哦。唔該。唔使。登記。嗰位小姐有少少發燒。周小娟，佢係你咩人啊？隔離鄰舍啫。你都幾熱心喎，佢行動咧都咁唔方便啊！如果喺緊嚟咧，真係好辛苦㗎。咦，多睇人。咦 ，Vicky， 點解喺度嘅？冇，想見到你幾面味啊，專登揾藉口嚟見下你咯。嗱，你冇恰我冇記性啊嚇！我記得你啱啱先做完物理治療，應該係下個月先見到你㗎喎。點啊？係咪有咩唔舒服啊？你又唔知啊，冇得做物理治療，周身唔聚財。同你介紹啊，呢位咧就係成日要我催交租個惡租客 Ben， 我物理治療師 Doctor Yan。Hello， 你好。Doctor 你好。下一個月真係唔交租俾你啦。我哋試下啦。啱啦，攞支探熱針塞住佢把口，等佢唔使成日煩住你啊嘛。我走先啦，你 take care 啊，有咩事打俾我。Miss you， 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唔係好熟嘅？梗係熟啦 ，Doctor Yan 咧跟咗呢個症10幾年㗎啦，開頭仲係 Junior， 咪成日玩佢咯。成日話呢度痛嗰度痛，搞到佢成日唔得閒。不過佢咧真係幾細心㗎，慢慢咧由一個醫生仔做到主管醫生，真係幾叻㗎。其實你每一個月要自己一個人嚟做物理治療，係咪伯辛唔辛苦啊？梗係唔辛苦啦！呢間醫院啊，特別多靚仔睇嘅。嚟，擘大口探熱啊！唔俾人講㗎。你唔攰嘅咩？周小娟。你係咪想同醫生都幫佢睇埋啊？自己入去得啦。但你自己入去啦，唔該你啊。OK 嘛？我日都係仲有啲凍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攞張被㗎？張被擺邊啊？喺個櫃下面啊！暖唔暖啲啊？好多啦！啲藥放喺邊度啊？出面啊！我幫你攞。呢度有湖水，你口渴可以飲。咁咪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聽日食咩早餐啊？皮蛋瘦肉粥啊！你唔好食皮蛋啊，淨係瘦肉粥好唔好？哦。早唞啦。早唞。拜拜。早晨 ，Ben Sir 早晨。Ben Sir， 聽講 Nicky 病咗嗬？係啊。佢好少病嘅喎，你唔覺得有啲咩唔對路咩？感冒啫嘛，少少。
唔係嘅，佢好少病啊，一定有啲嘢嘅。你冇人唔知㗎。咩啫？有冇同佢講啊 ？EC155嘅尾旋翼曾經改良過，同呢個有咩分別啊？唔講，我自己睇。咩？傾兩句。又傾嚟。點啊？搞成點啊？有咩搞成點啫？我都想盡快同佢講，但係都要揾個好機會㗎。咁你揾到未啊？唉，我都想盡快同佢講清楚，咁對大家都好。你唔好睇佢平時癲癲得得、開開心心咁啊，其實有好多嘢佢都暗啞底嘅。有咩頭暈身㷫，邊個睇佢啊？仲有啊，每個月咧要去幾次嗰啲物理治療㗎，邊個幫佢啊？佢自己幫自己咯。其實我真係唔想 hurt 到佢。佢又唔需要人哋幫，啊，又獨立，不過其實都係一個女仔。你講得都幾理所當然嘅喎，但係你唔好唔記得㗎，佢係一個坐輪椅嘅女仔啊！有時我真係服咗佢，可以將啲唔開心嘅嘢收得咁埋嘅。喂，但係咧個 point 你知係邊個？嗱，越遲講咧，個傷害性就越大。我知道，都話要等我揾個好機會先咯。你而家係等，唔係揾。我唔理你啊！一陣咧我就喺下面，你當我係 survivor。陣間 Ted Sir 咧就會 winch 你落去，然之後用 double lift 救我上嚟，5分鐘去 complete mission。好啦，而家到 Master 做 win job，Derek 你做翻頭先 Sandra 做嘅嘢，我落地做你嘅 survivor。而家未暈完啊？使唔使俾啲話梅你食啊？睇嚟食暈浪丸穩陣啲喎。黐線嘅，留翻俾你自己啦。Derek 其實第一次做 winching 咧，頭暈就好正常，但係當眾暈到慣低就好失禮㗎。連你都玩喎，係咪唔玩得啊？哎呀，好啦好啦，唔好嬲啦，私人整杯奶茶過你啦，糖都加埋，幫你搞埋又點話啫？嚟啦！喂，咪玩啦，可愛喺佢面前咁樣轉下轉下，咪就係有暈過。你哋都無聊㗎，行開！喂，唔飲啦！喂，我哋過分咗啊！放心，我諗佢冇咁小氣嘅。真係？係。咁好啦，可愛快低，我哋出去 set 路。咁我都要攞嘢食啊！我同你去啊！喂，Sam，打翻去切啦。唔該晒。我哋係咪應該打俾阿 Derek 睇下佢有冇事啊？我諗唔好煩罪啦，佢約你啊都會唔開心啦，自己咁中意份工喎，點知咧最後會暈浪。我哋係唔應該笑佢㗎。Winching 一啲都唔容易嘅，嗱，要有技巧啦，要隨機應變喎，要達到目標真係唔容易㗎。啊，唔似你喎，會講啲咁嘅嘢嘅。咁我都係想快啲過 Level 3，咁可以出去救人啊嘛。哇！你流血啊！我諗咧，而家有機會俾你去救人啦。
咩啊？你估喺公園見到邊個？邊個？邊個啊？盧體國，梗唔係啦，傻仔勤啊！佢唔翻嚟做咩啊？係咪真係嬲啊？唔好講咁多啦，過嚟睇嘢啦，行啦！喂，行啦！喂，咁嗰度點啊？哎呀，擺喺度先啦。喂，去邊啊佢？喺度啊！噓。其實我哋頭先咧係咪過分咗啲啊？阿 Sam Ready？ 哇！點解要唔預我啊？嚟啊！你好重啊！鷹一般飛翔，振翅看海洋，不怕天氣多無常，高飛不一樣，忘記了以往心裏的方向，心太多看不到降落場，創造天空找我理想，用盡力捉不到卻碰傷，受過教訓跌傷，忘記錯痛。